開咗呢隻跳沙馬，開咗鉗先。OK， 慢慢影住佢，嗱咁樣一壓已經甩嘅啦。龍蝦檔好 Q 容易嘅啫。呢隻咁沙馬咧，嗱，佢最惡龍蝦咧，尾啊，你發啊，你就好難頂噶啦。如果呢隻咁沙馬咧，就喺呢度咁樣開嘅嘢。安全在先最緊要嚇。跟住呢個咁樣喺呢罅嗰度，咁就唔會跣刀啊，慢慢笠咗佢先，一刀直插。西廚刀有西廚刀嘅好處嘅，咁得噶啦。OK， 跟住呢個頭容易啊，係咪？中間插嗰啲嘢，刮刀其實唔好利，壓到底，跟住圓翻住線口。就算你劏香港嘅龍蝦都係咁樣，一樣係咁嘅方法。OK， 就係咁簡單。即係拉刀劈咧就危險性高好多咯，係咪？你咪真係 YouTube 啊？我真係 Facebook 啫嘛。Facebook OK。我唔會真係 YouTube 㗎，我真係 Facebook。OK， 咁已經 OK 啦。嗱，呢嚿前邊呢嚿近住口嗰度，掹咗佢抌 Q，抌咗佢。OK， 因為有好鬼濕熱嘅呢嚿嘢。OK， 咁樣。OK， 呢嚿嘢 OK， 呢個黃抌咗佢。咁大致上都已經七七八八成功啦。